初初咧就覺得好似，都唔知點算好。但而家感覺到呢個世界係咁樣一個轉變，我哋唯一一樣嘢就係只能夠接受現實，即係你諗得太多都冇用㗎啦。咁啊唯有而家係點樣，我哋就將自己改變去迎接而家嗰個情況。因為佢講話要想即係過去生活咧，都講咗幾年噶啦。咁初咧，我感覺咧就唔係咁即係深嘅。食團年飯咁開始講話，佢就同我講話下一年我哋唔可以一齊食飯噶啦。咁樣開始我自己就每一日就加深咗嗰啲情緒咯。奶奶，嘿，我哋啱啱行街見到啲和牛靚，買咗2塊翻嚟啊！哇，好新鮮喎，真係！哎，我最中意食嘅啦，乖仔，乖啦。啊，你有口福啊！我爹哋咧煮嘢好好食嘅。嗱，呢個咧每邊5秒啊，咁就夠噶啦。收到啦嘛。喺嗰段時間，事實上大家咧嗰個嘅關係咧係有少少尷尬嘅。咁難得阿仔翻嚟食飯，即係我用一個係好開心嘅心情。和牛煮節瓜，有咩問題？和牛嚟嘅喎。嚇，和牛煮節瓜好食㗎，你試下。和牛節瓜嘅事件前半橛係做足嘅，咁但係唔知點解嘅情況之下，我係將嗰碟嘢倒咗落個節瓜嗰度，倒咗落去都已經係冇彎轉啦，冇彎轉咪不如煮腍啲啦。咁點解會有少少意外咧？因為就係心不在焉咯。諗下人哋咁一番心意喎，你做咩要喺度搞破壞咧？咁樣即係個心咧，其實係冇諗個仔個新抱嘅嘢，淨係覺得係佢咯。咁但係當時嚟計，我都知佢個情緒咧都唔係話太穩定，即係我又唔想話即係觸動到佢太過高，咁唯有就係話講下又淡啲咁樣，大家個氣氛就過咗啦咁樣。其實我哋個孫同個孫嘅關係雖然唔同住啦，咁但係其實咧都 close 嘅。送機嗰日咧，咁大家咧一路行啦，咁樣都好多朋友嚟到歡送啊咁樣。佢咧就係初頭孭住佢行啦，又抱又孭咁樣，一路同佢傾偈嘅時候，去到差唔多離港嗰度咧，喐嚟喐去咁啊！突然之間佢想抱佢落嚟嘅時候咧，咁佢就喺度爆喊咯。即係我嗰次個仔話去移民。我係唔出聲啫，但係我未曾試過話喊啊！但係個孫喊到咁，我都唔知點，我自己又喊緊喎。所以佢觸動到咧，所有親朋戚友去探佢嘅人咧，都同一時間咧都忍唔住，即係一齊喊咯。屋企就係好亂㗎，因為走嗰陣時，佢哋淨係拎佢哋需要嘅嘢走啦，其他啲嘢未執過，冇人執。但係好攰，好攰，瞓覺咯，瞓覺啦，乜嘢都聽日先算啦。一起身睇見，咦，張 BB 床係喎，張 BB 床帶走咗，咁然之後開始執啦，就諗下，唉，佢平時 BB 又唔喺度，唔知佢哋而家應該係要食奶喎，而家開奶喎，突然間好想喊咁喊。屋企冇人，我大聲喊，但係我真係嗰日成朝喺度喊完一次，執呢樣又諗起佢，諗完一次又喊一次，然之後又執下嘢又喊，後尾到晏晝
食下嘢啦，咁先開始慢慢 calm down 啲。然之後我啲家姐啊細佬打電話嚟啊問，咁我話你唔好問我，一講我又喊，我話唔講得啊，咁又叫佢哋收線。我話你過幾日先打俾我，而家呢幾日你唔好打俾我，我要一個人閉關，咁樣同佢哋講。起身咧個心情都好似有啲即係唔開心咯，即係正常咁啊落街去食完早餐咁啊見到人哋買好多餸啊，咁一家大細咁樣，自己嘅心又更加難過咯。想開部電視睇下，呢部電視望下就睇唔，即係跳下睇唔到。整嚟整去都係唔得，諗住落去下邊管理處嗰度問下，睇下咩事咯。落到去嗰個管理員就好冷漠咁樣同佢講，淨係你淨係聽你講話睇唔到電視啫喎，即係心情好鬱悶咁樣就走翻上樓，就將啲天線拆嚟拆去，咁啊拆嚟拆去都係唔得，咁啊諗住落去買嗰條天線咯，咁啊拆咗條天線買翻上嚟，左整右整都係唔得，個心咧又再好似好難過咁咯，跟住又落去街市揾人整咯，整到成都5、6點噶啦，咁啊整翻好咯，整翻好啊，咁啊坐喺度睇下電視，跟住自己就無端白事好難過，喺度啲情緒爆發到咧，就自己都唔知做乜嘢，我都唔知自己當時係做乜嘢，係咁好難過咁樣，自己就收唔到聲咁喺度喊咗成個鐘頭。搭巴士咁啊一路遊去尖沙咀碼頭。個腦筋咧就諗唔到乜嘢，淨係轉去自己嗰啲，即係嗰啲凄涼啊、苦楚嗰啲環境嗰度諗，咁啊跟住就搭車翻屋企咯。到去南家嗰邊聽翻話好失禮我，得閒翻嚟探問我唔理我，係啦，咁叫埋黎明翻嚟。好尷尬咯！我冇諗到佢要我哋做咁多呢啲我哋平時唔做嘅動作。嗰次就都係離別，但係開心嘅離別。同佢走去英國即係去英國嗰日，完全心情都唔同嘅。呢個我有即係世紀回憶咧，係嗰個日子先至會有。將來都唔會有。佢哋要移民1個禮拜前到啦，咁我嗰晚，我就聽見我女仔喺出邊打電話俾佢4舅父啦，佢就同佢個舅父講，叫佢得閒睇下媽咪啊，得閒陪佢飲下茶啊，咁樣咯，但係我聽到覺得好，點解我個女好似冇叫佢啲長輩嚟照顧下我喎？有啲妒忌咯。諗翻去結婚嗰日咧，咁啲儀式啊都係照住啲攝影師叫我哋點做噶啦。咁我都冇諗到佢叫我同我女攬攬。其實我同我個女相處嘅，真係我哋兩個不嬲相處嘅生活模式都係在心中嘅，大家都知道大家點諗，但係我哋係真係唔會做出嚟咯。好似都有一個 shot 係攝影師要我哋隻手擔埋，但係我哋覺得好似觸電咁，一彈埋就要想彈開咁，影完咁我哋就即刻彈開啦。我同佢大家覺得係在心中咗，但係自從聽到我女婿嗰個電話咧，其實原來我係好期望佢可以做到咯，即係做到，甚至乎對住我話關心我，你可以做到，即係我至多唔接受，即係至多同你講，講埋啲咁嘅嘢，
但係我係好想聽咯。其實應該有冇打風㗎？梗係有嘅都。佢有㗎，佢打風打得好但係雨多咯。好勁㗎！佢落雨多咯，潮潮濕濕咁樣。其實嗰餐飯係因為我講移民啊嘛，即係我撇除節瓜呢個事件，其實我覺得即係呢個係一個小插曲嚟嘅啫。佢哋睇唔到個畫面啊，佢哋好多問題去問，我就係覺得嗰個 moment 我係好似好輕描淡寫啊，我輕描淡寫得就係令到佢哋冇一個安全感，又或者可能我由細到大我唔需要佢哋擔心嘅時候，好自然地我就唔會表露即係我唔會表達太多。而家我會諗翻係，我覺得嗰餐飯佢哋食得好唔開心。父母佢唔會係佢唔會表露出嚟俾我睇，佢哋好擔心。即係嗰個 moment 我又唔知點解我唔好想講多啲嘅。總之我話 OK 啦，冇問題㗎啦，得㗎啦，唔死得咪得咯。表面上係好和諧，但係實質上係佢哋係好唔開心。但係而家佢哋應該會明白，明白，同埋對你好有信心，係對你好有信心。你快啲賺張機票俾我過嚟仲好啦！你快啲買六合彩仲好啦！成日都有啊！你哋有一個問題問，如果你再可以重嚟，你會同你爹哋講啲乜嘢啊？咁樣。咁佢會就係話我會同佢講溝通多啲，同埋多謝你。啊，即係其實你即係有個心其實有啲實嘅都，即係覺得好多時都好想幫啊，但係自己能力有限。同埋我覺得就係話，我應該要幫你噶嘛，即係但係我當時個 moment 我幫唔到，我自己就其實我個心係好唔開心嘅。多謝你咯，多謝你教咗我獨立咯，係喎。如果唔係，即係唔係你細個嘅時候咁樣咁嚴去講啊教啊，即係你係潛移默化地令到我自己有能力做到嘅，咪去做咯。即係成日都講噶嘛，有事唔好怕事，無事唔好惹事啊嘛。你講嘅。Ricardo。愛你哦！爹哋講愛你哦！我又亦都話愛你哦！我又亦都唔會出自響我把口啊嘛，有少少感動嘅，真係呢個係真嘅。自己始終要做，即係要活在當下。要活好每一天，因為開心一日，唔開心又一日。我哋長者自己保養好自己，自己做好自己，自己做得一個健康嘅人生咧，係等佢哋少啲擔憂。調翻轉頭咧，佢哋活得開心咧，我哋亦都活得開心，所以相互相成嘅。我話到我都幾有需要，咁點解又先做到幾個啊？有啲又驚又死咯，但係原來我發覺，原來同我嘅同等嘅人咧，原來大家都一樣有咁嘅同感，認識多咗，咁啊放開自己咯。初參加呢個活動嘅時候，我就點解仲有啲後生同好似老幼共融咁樣咧？即係估唔到仲有啲後生對我哋啲長者仲有關懷嘅感覺，好似啲孫仔孫女咁樣，都有一種開心嘅感覺嘅。